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去咗呢個西貢個糧船灣睇呢個天后誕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時間咧，都可以聽日去，即係嚟緊禮拜日啦，就2026年嘅5月9號星期六。咁啊，可以去呢個西貢嘅新嘅碼頭嗰度咧，就搭呢個免費嘅翠華，好似翠華渡輪去呢個糧船灣嘅。冇㗎啦，因為去到10點啊嘛，而家10點㗎啦，佢唔係11點幾㗎。我哋大會都收埋曬。嗱，我都真係好彩啦，我係最尾嗰4個上到船嘅咯。咁啊，呢班已經係最尾嗰班船㗎啦。咁啊，可能咧，即係上個禮拜咧，即係話時話啦，我就啱啱就喺台灣呢個拜呢個媽祖啊。所以唔知係咪媽祖保佑啦，變咗我今次可以上到個船啊！好啦，咁啊講一講呢個糧船灣喺邊度啦。咁我哋喺呢個西貢碼頭出發，就途經呢個咧鹽田仔啦、滘西灣、大頭洲，咁咧再落翻去東壩嗰度附近啦。就過咗西壩就係呢個糧船洲，咁就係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啊，以前就係一個島嚟嘅，但自從起咗呢個萬宜水庫之後咧，就將佢接埋咗其他陸地，咁啊變咗咧，而家行呢個麥理浩徑一段咧，都可以有段路咧，就可以落去呢個糧船洲呢邊。
我哋睇到啲天后像咧，就應該佢哋本地即係嗰啲居民咧，就拎屋企或者船上嗰啲天后像咧，就擺喺度供奉嘅。咁啊，完咗呢個太平清醮之後咧，就會拎翻走噶啦。嗱，咁係有啲會擺啲食物俾佢啦。咁啊都有個名嘅，就唔會攞錯嘅。咁啊，台灣都係咁嘅喎。台灣我見佢哋都係好興，譬如呢啲大嗰啲節日咧，就會拎啲神像去呢啲大嘅廟裏面供奉一段時間，然之後先拎翻走嘅。車都嚟晒喺呢個村後面呢個大王爺嘅神位呢，就有條路可以駁翻上去呢個麥理浩徑走嘅。咁啊，呢個糧船灣個名點解得嚟呢？就係因為呢個島呢，以前呢個島呢，以前啲船經過呢度呢，就喺呢個島度補充嘅糧食同埋食水嘅。因為呢個島呢個食水呢，就非常之充裕嘅，係啦。
上咗橋先，係啦，上咗橋先，係啦，上咗橋先再逐個路，3、4元首準備喺度接啦。我哋係嘅，我哋。佢上咗船就即刻走啊嘛，完咗佢自動睇3點咁先到3點有船到呢度。係啊，係咯。嗱，咁啊，公眾咧都可以上船跟呢個天后出巡嘅，不過就名額有限咧，晨早要排隊咧，變咗我就寧願留翻喺個島度，即係留翻喺度影下相好過啦。嗱，咁啊，照我理解咧，佢哋呢個行程咧就冇固定路線嘅，即係要擲一擲聖杯咧請示天后娘娘先知道個路線嘅，即係有啲似台灣嗰個咧白沙屯嗰個天后，即係個媽祖嗰個繞境嗰個活動咁樣，即係行咁上下咧，又要擲一擲聖杯問嘅。
嗱，咁啊呢度都提供呢個小食檔嘅，可以買下啲嘢飲啊，買下啲嘢食啊。咁啊收費都好合理嘅，即係唔係貴嘅，係啦。咁啊可以後面仲可以坐下，可以慢慢喺度食啦。咁因為做大戲2點先開始啦，咁我就周圍行下啦。咁呢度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呢個糧船灣。咁我補咗啲水咧，就行過呢個東坳村嗰邊，同埋呢個沙橋嗰邊，係啦。咁啊大概都預翻我諗500米內已經行到過去㗎啦，基本上好近嘅就係啦。小心，小心。嗱，咁啊呢個附近嗰度嘅麥理浩徑一段咧，同埋即係東壩嗰度咧，咁我行山嗰時真係行咗超過10次以上，行咗好多次㗎啦。咁但係呢個糧船灣呢度咧就真係一次都未落過嚟。咁啊附近都有呢個白蠟啊，同呢個咩北坳嗰啲我都未去過嘅。咁啊今次有機會嚟到呢度糧船灣，咁啊落嚟睇睇啦。咁啊同埋今次咧仲有免費船，就真係爭好遠咯。正常咧就禮拜6日先有船過嚟呢個糧船灣嘅，每一程咧就65蚊，咁啊來回咧就130蚊㗎咯喎。嗱，咁啊呢度就沙橋啦，咁啊有個好細嘅沙灘咯，咁啊有人喺度撐獨木舟啊，係咪啊？哇，都幾 relax 喎，佢整到係啦。啱啱整緊呢個係啦，咁啊同埋有一個公廁咯，真係 very nice 啊！真係有水可以沖下、洗下手啊。影唔影到咧？影到嘅。嗱，咁我用緊呢支鏡咧就騰龍嘅25-200新嗰支啦，咁啊都 OK 嘅暫時，因為我就舊年年尾買嘅，咁啊一支搞掂咯。不過頭先喺個廟裏面咧就比較弱啲，因為唔夠光，係啦。就原本諗住睇一睇神功戲，影下相先走嘅。咁因為應該按 schedule 咧，應該3點有船嘅，但係佢啱啱 announce 咗咧就話2點鐘嗰班船咧就最後㗎啦。完咗2點鐘班船咧，再下一班船咧就要完咗神功戲，即係4點半之後先有船咯。咁變咗太晏啦，我第日又要有啲嘢要搞咧，咁變咗早啲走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啦。咁呢個糧船灣嘅太平清醮咧就係2年做一次嘅，即係下年咧就冇嘅，就要到2028年先會再見啦。咁啊，今次呢個行程都 OK 嘅，我覺得都唔錯，係啦，因為有呢個免費船咧，咁啊即係更加好啦。如果冇免費船咧，130蚊你會唔會入嚟啊？有機會可能嘅。正常如果係呢笪地方咧，我就唔會搭船，可能真係行入嚟咯。係麥理浩徑咁行入嚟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太遠嘅，即係呢個位置都唔係好隔涉嘅。咁啊，希望下一節聽日咧都仲有天后，但係我而家剪緊片嗰時咧，出面應該落緊雨，所以聽日都唔知去唔去啦。冇嘅咩？